嗱，咁咧上一條片咧神奇方陣嗰兩個答案寫咗喺度噶啦，咁圈住嗰個就係佢打直打橫應該加埋個數字嚟嘅。咁呢度咧想 highlight 翻咧最難嘅咧，我自己本人咧就覺得係呢一行嘅。咁咧佢就因為點解咧？因為-7同-10咧係向負數發展嘅，即係會變咗-17嘅。咁我要加幾多先係去翻正15咧？咁即係幾多減17係15咧？咁所以呢度就我覺得比較困難啦，得唔得？咁可以睇翻。咁咧下邊咧其實我都有練習4、練習5就係兩個負數3個負數嘅方陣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做啦。咁但係我呢度就唔再詳細去講答案嗰啲噶啦。咁大家自己試下。咁咧呢條片咧主要咧想同大家講講咧有關咧就係、其實你哋之前做過噶啦，就係、一啲加減數嘅。咁只不過佢加減咧就長啲啦，同埋你要調位做啦。咁我哋可以試一試先。咁好似第一題咁。咁1加2減3加4減5加6。咁我想做一樣嘢就係先將所有加晒佢先，跟住先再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咧，因為加減可以對調嘅。我意思係即係嗰個次序。咁所以咧，可以加咗4先，同埋加咗後邊嘅6先，最後先減翻3，減翻5。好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做晒加數先啦。咁1加2加4加6就係13啦。然之後減3減5點做咧？咁因為之前講過啦，減數即係相反數，即係加數嘅相反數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咧，我寫低下減是加的相反。咁所以減3再減5咧？咁咧，其實我哋即係可以寫成減8嘅，即係將3同5加埋佢，然後一次過減，一次過相反咗。咁所以答案就係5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呢度下邊有好多題嘅，咁我做多3題啦。咁跟住後邊嗰啲你哋自己再試一試。好。咁第二題。咁第一步將所有加嘅加咗先。呢度咧，跟住就減2、減4、減6。嗱，呢度可以訓練到大家啲咩咧？訓練到大家咧，你會知道咧，其實咧呢個符號咧，即係減個符號咧，係黐住後邊個數字嘅，即係減2、減4、減6。減同埋前面個1係冇關係嘅，即係減2同前面個1冇關係，減4同前面個3係冇關係嘅。而咧加都係一樣嘅，加都係咧黐住後邊個數字嘅，即係我係加3同埋加5。咁你話前面係-2，咁同加3有冇影響㗎？係冇嘅。咁呢度總共加埋就會有6嚿嘢啦，得唔得？咁我調完之後其實都有6嚿嘢啦，將所有加嘅擺前邊啦，將所有減嘅擺喺後邊，得唔得？咁好。跟住之後繼續做啦，就係1加3加5就會係10啦。咁後邊同啱啱嘅做法一樣，加晒佢先，即係2同4同6加埋即係12啦。所以呢度係減12嘅，相反咗。咁唔夠減，所以出現咗-2啦，負數喺呢度出現啦。好，做多兩題。呢度咧一樣啦，1。咁只不過加數咧得兩個啫，就係1加5。咁後邊嗰啲全部都係減嘅。1加5就係6啦。跟住呢度咧減幾多咧？減15。但係2加3加4加6就係15。咁6減15仍然都係唔夠減啦，所以我哋調翻轉頭，15減6就係9。咁所以呢度係-9。OK，咁做多題。一開頭就係負數咯喎，減1咯喎，即係-1咯喎。咁所以我哋成個-1就 hold 起佢，調去後邊。我哋就做咗加數先，所以係2啦，加5啦，加6啦，然之後減1、減3、減4。OK，得唔得？呢度咧就係13啦，前邊。後邊減1、減3、減4即係減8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呢度夠減就唔需要用負數啦，呢度係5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我跟住之後咧就搜一搜後邊嗰幾題啦，大家可以自己試下做。
咁呢，就呢條片呢，就主要想同大家講講嗰個加減數嗰個運算呢係咩嘅一回事。好，呢度5至8，後邊9至12，咁啊總共有8題練習嘅。